都有81啊，我哋細佬先啦，細佬。係。我哋都有81幾啦。細佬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係細佬。我以為你話你係1號嘅，唔知乜鬼咁樣講添啊！我係1號參賽者。你參賽咩咧？請問？麻雀獎王大賽。咩你啊？我係隻條啊！麻雀小姐。我係1號參賽者，黃小姐。對。黃小姐。好啊。大家呢個就係黃小姐嘅新髮型啦，咁樣。大家先嗨，大家對呢個牌嘅信心係如何啊？呢個牌嘅。咁未睇玩喎。哇，好有信心啊！3腳。孖一。嗱，大家睇下細佬呢副牌。幾天虎喎。如果台灣牌嘅話，佢好快食喎。個 N 仲好努力啊 N， 你睇下。永不言攰。咦？我摸少咗隻。566少咗隻。Hello Ann。Hello Evelyn。嗱，記住啊，得個後邊個頭睇到嗰個其實係 Kara。我而家好辛苦咁就個鏡咧，要咁樣 skip 咗佢，咁樣，係啦。唔好遮住啊，唔該。大家記住啊！今日係33度啊，我哋對住呢盤嘢。